大家好啦，咁翻到嚟 part 2啦，咁都終於做好咗啦，呢個彈珠人係啦，咁真係做得超辛苦啦，咁呢個彈珠人咧就識變形啦，咁呢個就係盔甲嘅形態啦，咁唔係盔甲嘅形態咧就係呢度唔係盔甲嘅形態咧就係呢個對焦先，喂對唔到啊！係啦，咁就係呢個啦。咁呢個咧，呢隻嘢咧就係呢個盔甲形態嘅呢隻啊。係啦，咁即係做到超辛苦啦。咁呢段片咧就會測試下呢兩個嘅珠有咩特別啦。咁呢個啦，咁就呢粒咧就重量就輕啦，又速度就超快啦，係超快嘅，力量就2升啦。睇呢度啦，睇呢度就知噶啦。對照先，好啦，就係呢度。咁呢個啦，上面呢個波就係呢個波，就係呢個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波咧就係呢粒啦。咁就好大分別嘅。咁介紹咗佢點樣用先啦。咁第一啦，唔係拎咗呢個重嘅子彈嚟先啦。對唔到焦咯。咁真係超難砌，真係超難砌咯。咁擺粒珠啦，對下焦先。點解對唔到啊？對焦咗未啊？好啦，唔理啦。咁擺粒重嘅蛋擺入去啦。咁由呢個拉，然後就咁樣，咁樣就彈到啦。咁呢粒咧力量就都係2升啦。好，但係我覺得佢嘅力量3至4升啦，因為咧呢個重咧就重嘅，咁就射出去咧就應該會勁啲噶嘛。咁依家到呢個輕嘅波啦，速度實快啲噶啦。好，然後咁樣，好啦，咁真係呢粒嘢快過嗰粒嘢啦。咁用咩測試啊？用咩測試好咧？咁測試咧就咁樣測試啦。咁樣測試，睇下呢個射咗又後幾多先。咁用重波射先。好，好渣嘅。咁到呢粒啦，勁嘅輕波，拉，喂，冧機啦又冧啊！好啦，咁拉，又咁射啦，好，都係冇分別噶咯，真係，我冇分別噶喎，因為喺床嗰邊用係冇分別噶喎，咁調個地方啦，調嚟調去，調喺呢度咧，好，就嚟呢度啦，呢度好啲啦。
好啦，咁目標咁用咩做目標咧？咁睇下有冇送嗰啲乜嘢咧？係冇嘅。唉，點解冇㗎？佢根本就冇送嗰啲寫目標嗰啲啦，係咯，又寫住要有先至可以有咁唔緊要啦，咁就照寫啦。好，擺粒重型彈珠擺入去啦。問係咁寫啊？係好嘅。咁威力強㗎啦，咁都強到嚿嘢都跌埋出嚟，好砌完啦，好啦，咁到呢個輕力嘅彈珠啦，咁呢度度下啦，好，用輕力嘅彈珠睇下先，好。好喎，唔係喎，我真係覺得呢個輕波係渣啲嘅喎，因為咧呢個係輕啊嘛，用重型彈珠，等你睇啦，重型彈珠度個位先，重型彈珠係因為一攻擊一射擊咧係力量大嘅喎，係咯，射到跌埋落去添，係咯，咁後面就咁嘅。都唔記得咗介紹，後面就咁啦。咁未睇過 Part 1咧，就記得要睇啦。呢個今日條片就差唔多啦。如果鍾意呢段片呢，就喺下面撳個 like 啦。未睇上一段片開封呢盒嘢呢，就記得要睇啦。咁想睇我上一段片就喺右上角撳個訂閱就得㗎啦。拜拜。